我要同大家先。首先咧，我叫 Coram 啦，唔識到唔緊要啊，姓朱嘅係啦。咁啊，我係一個業餘嘅攝影師啦。咁我都係一個心理學家，但係我所謂嘅心理學家同大家認知唔同嘅，因為可能你印象中你覺得個心理學家應該好似陳慧琳咁坐喺度係啦，跟住咧就同嗰人傾偈啊，幫你醫你自己心理創傷。唔係，我唔係嗰種心理學家。心理學家有好多種嘅。個頭盔咩咧？就我一定要講明先，呢個唔係一個治療。This is not a therapy。呢個唔係一個治療嘅 section。即係呢個人啊，你好唔開心啊、情緒啊、焦慮啊等等嘅嘢，你千祈唔好揾我。係，我唔係幫你治療嘅，係啦。即係當然，你事後傾下偈，大家 OK 認識下冇所謂。但係我真係唔係治療嘅，係記住我係醫公司嘅。咁點解有一個咁樣嘅分享咧？就係件事係咁嘅。話説咧，舊年啦，咁我好得閒，咧，我就飛咗牛津，係啦，我飛咗牛津大學，咁咧就上咗一個你今日聽到嘅療癒攝影。咁啊，得兩個人唔係，我嘅企呢邊好似好啲，得兩個人唔係 local 嚟嘅啫，即係一個我，一個係唔知加納人定係點樣嚟嘅。咁我走之前咧 ，Professor 呢個 Graham Wilson 佢就同我講：喂，不如你試下將呢樣嘢咧帶翻去你自己嘅地方啊，不如試下有個咁嘅諗法啊。我覺得咁啊幾好喎，咁不如就試下去溫一個咁嘅講座啦。好啦，要講少少歷史，好快嘅啫，唔悶嘅。咩叫療癒攝影咧？翹口撐手係咪先？攝影治療就攝影治療啦。咩叫療癒攝影係乜嘢嚟嘅咧？嗱，根據牛津大學咧就講咧，任何攝影嘅活動其實係即係影相又得，創作咩都得。個重點係你透過呢個過程裡面，你識得自我了解、自我照顧，同埋同呢個社會連結到咧，咁呢樣嘢咧就叫做療癒攝影。咁啊，歷史係點樣嚟嘅咧？就其實早於1860年咧已經開始人用相片咧去做一啲療癒嘅嘢啦。咁啊唔聽唔緊要嘅，即係呢啲我會跳過佢嘅。咁啊有精神分析啦，有戰後時期啦，正式出現係治療。好啦，幾時或者點解療癒攝影或者治療攝影係正式成為咗一個治療，或者正式成為一件事情嘅咧？其實呢件事情咧係源自於1960年，佢唔係因為心理學，即係唔係因為醫學，係1960年嘅啫。你諗下60年代嗰陣咧，一陣間啲大師講歷史熟過我啦，相機佢，你幻想喺嗰個年代，相機係啱啱開始普及，即係用嗰啲咁鬼大嘅相機變咗一個細嘅相機，啱啱開始30年前啦。咁乜嘢人會用嗰個相機啊？99.9% 都係男性。咁因此發生咩事咧？就係你諗下，咁俾人影嘅係咩人啊？係嘛？可能係男，可能係女啦。咁但係調翻轉，女性係好少有機會係攞起個相機去影相。咁於是乎咧，慢慢呢啲女性藝術家咧，或者啲社會主義者就開始話：喂，咪住先，點解影相永遠都係男性影？點解女性唔可以自己攞住個相機咧？咁於是乎咧，佢就開始有一個社會運動，就係佢覺得我要攞翻個自主權。呢個就係當初點解出現咗一個療癒攝影。1970年代有一個英國攝影師叫 Joe Spence， 就係呢個位啦。你見到佢影啲相咧，好衝擊㗎，好前衛㗎，係啦。佢就覺得喂，我想透過影相去揾翻我自己。於是乎咧，佢就將呢樣嘢咧變成咗一個叫做正式開始做一個叫治療嘅過程咯。明啊嘛？好啦，咁所以呢個唔係一個創作，呢個係一個咧令你自己重新建立一個心理建設嘅行為嚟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啦，乜嘢事情將呢樣嘢再變得即係更加多人嘅認識咧？就係1990年代呢個加拿大嘅心理學家叫做 Judy Weiser， 佢係未死嘅。而家今年81歲，佢日日都玩緊 Facebook， 係啦，我有同佢傾偈嘅，係啊，佢個人好得意嘅老人家嚟嘅，係啦，佢就開始將呢一個影像攝影正式變咗做一個心理學嘅領域，係啊，佢覺得相片係一個安全嘅情緒容許，即係任何人你都應該可以透過攝影去揾到你自己屬於自己嘅情緒嘅。所以今時今日喺歐美咧呢一樣嘢，即係歐洲啊、美洲啊、加拿大咧，其實呢個叫療癒攝影已經係開始嚟多人講，會有人做㗎。你見到有啲好類似嘅，譬如 Photo Voice， 歐洲比較多啲，香港唔講。Mindfulness Photography 正念攝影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？即係其實佢着重嘅唔係影相嘅過程，係你影相前嗰刻嘅一啲 preparation。正念攝影係咁樣講嘅，係你嗰陣時，應該我哋會做少少類似嘅嘢嘅，係我話俾你聽。咁其實都源於學説，即係佢係呢個大師嚟嘅。咩叫攝影治療？咩叫療癒攝影？點解要分得咁清楚咧？係啦，就阿 Judy 發現咧，
如果所有人攞住部相機都可以叫自己做治療師咧，呢個世界就好大鑊嘅，係咪先？咩人都醫人，係咪咁唔得噶嘛？於是乎咧，就分咗一個好明確嘅分類，係啊，有一種叫 phototherapy， 即係大家聽到嘅攝影治療，係或者叫相片治療啦。另一個就我哋今日講嘅叫療癒攝影，係啦。咁兩樣有咩分別咧？好啦，左邊 phototherapy 理論上啊，攝影治療咧係真係要專業嘅治療師先至可以幫你做。呢個係好緊要嘅，即係我先講過，如果你有啲咩心理創傷啊，或者你有 depression 之處理嘅話，理論上你係要做攝影治療。咁啊咩人做咧？通常咧係1對1嘅個案嚟嘅嚇。通常我同你一齊傾偈，我俾一啲相片你。嚴格嚟講，點解佢叫 phototherapy？ 英文比較容易啲，即係 phototherapy 其實佢着重張相，佢着重張相，同埋佢着重治療多過影相嚇。咁所以咧 that's why 就出現咗咁嘅嘢，就係咧1對1啦，同埋咧係好專業嘅。呢樣嘢唔係任何人做得到嘅，理論上啊，即係我要咁樣講。好啦，右手邊療癒攝影咩咧？療癒攝影 key 咧就係攝影，佢透過攝影去幫你自己去攞翻一啲即係舒服啲嘅感覺，係啦。咁咧你係即係可以係任何人都做得嘅，即係我今日講完之後，你自己屋企做係啊，你自己得閒就影張相都得嘅，係啊。咁呢啲比較 free 嘅，比較彈性啲啦。咁可以一個人做，可以100人做啊。咁呢個就係大家明白個分別啦。因為我係讀正規心理學咧，我係一定要講得好清楚嘅，係啊。即係我唔可以話咩人都治療噶嘛。咁我哋今日學嘅呢一邊係啦，即係透過影相點樣令到自己覺得開心啲、舒服啲。今日就嗰個過程。講完一大輪啦，點樣開始咧？我點樣開始咧？其實講嚟講去兩樣嘢嘅啫。第一，影相；第二，你有個反思嘅。其實呢樣嘢同平時影相有啲唔同。所以跟住咧，頭先我講過啦，在座有一半影相係影慣相嘅，呢一個我哋大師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今日教嘅咧係一啲即係課一啲大家完全唔知影相係咩嚟嘅，係啦。咁一啲好基本嘅概念嘅啫，都係嗰個咩光圈、快門、ISO 咧，今日唔會出現嘅，冇呢啲咁複雜嘅，純粹一啲好簡單嘅構圖啫。咁但係我點樣講呢樣嘢？就係你要諗下，就好似你作文咁。如果你想寫一篇作文，你要寫得好，你唔多唔少都要識一啲啱嘅詞彙㗎嘛，係嘛？如果你啲字唔識，咁你咪寫唔到好嘅作品咯，係咯。咁所以咧，你記住我今日教嘅呢啲好少，其實你係人都識嘅嘢咧。但我嚟做咩咧？就係啱啱幫你係講你自己故事嚇，就係透過一個攝影技巧。即係呢啲都好老土嘅嘢啦，即係構圖有冇人唔識啊？好簡單嗰啲嚟㗎咋，即係嗰啲咩3分構圖啊，直接跳落去啦嘅3分構圖啦，對稱啦，即係其實呢啲相咧，你自己影完之後咧，首先你自己都覺得好似好開心咁啊，好舒服嘅。相係 default 你望落都舒服嘅，即係譬如呢啲咧，好多空間感嘅。個重點係你唔需要掌握你所有嘅技巧，都係嗰句，呢啲係工具嚟嘅啫，係啊，你記得咪記唔到都冇乜所謂嘅。個重點係咧，即係希望應間啦，或者將來你影張相嘅時候咧，你有冇個專注同埋個真誠喺度？呢個先係最緊要嘅。係你影張相，你求其交功課 hea 嘅，你冇意思嘅嚇。我哋今日點解叫療癒攝影？就係你希望透過攝影去令到自己好過啲嘛。咁你如果你好 hea 嘅，咁你唔令到自己好過啲，成件事就唔係嗰樣嘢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講完就冇乜意思嘅。有啲個案分享嗱，呢一 part 咧就係我唯一一 part。唔會將呢一 part 嘅 PowerPoint send 俾大家嘅，因為呢啲係真實嘅個案嚟嘅嚇。咁我要尊重一啲即係病人，唔係嘅病人啦，即係啲被治者嘅私隱嚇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。咁啊重點係咧，透過啲相片咧去 recall 翻，去諗翻自己嘅情緒係啦。咁啊再白啲講，就係你影完張相之後，點樣令到張相去幫你去講嘢，或者令你自己去講嘢。我先睇第一張個案先。好啦，大家有咩感覺？